係啦。咁你就可以校個透明度，睇下你自己點樣溝啲顏色。OK， 再唔係呢塊嘢你撳得入去，阿 Sir 咁呢塊可唔可以轉顏色啊？你見到呢度都有啲顏色可以俾你轉嘅，係啦。你睇下轉完之後有冇有冇你想要嘅效果啦？OK， 好。咁啊，即係呢個就係我當你叫做整完啦。咁跟住，喂阿 Sir，我想攞去印刷嘅呢個 size，我當係 A4 啊嘛。我點樣攞去印刷咧？你就撳檔案啦，跟住咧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有一個叫做設定，跟住咧你攞去印刷咧，佢其實會有一個叫做顯示印刷出血啦。OK， 咁阿 Sir 喂冇嘢喎，咁跟住咧你撳埋檔案設定，跟住顯示埋嗰個邊距啦。